Hey，hello，大家好。咁樣呢，翻到嚟《Fit the Beast Small Pet Survival》嘅第三集啦。唉，而家最近拍片啦，發現呢，唔係拍呢個《Fit the Beast》咧，好似每兩集之間淨係隔一集係唔用得。咁其實冇錯啦，呢次係第二次拍嘅第三集咯，耶！等陣先，好似有杯水喺度，因為真係有杯水喺度，等飲啖水先。應該由阿爾卑斯山啱啱送到嘅礦泉水啊！講笑咁，其實阿爾卑斯山有啲係蒸，唔係喎，點會蒸流水啊？咁冇嘢啦，算啦，當我冇講過。咁呢，就係啦，咁我就叫隻 turtle，我合咗隻 turtle 啦。turtle 點樣合呢？就等我俾大家睇下啦。turtle 呢個 mining turtle 啦。咁佢會掘嘢啦，你俾指令佢，跟住俾啲燃料佢就會掘啦。咁掘，咁呢個就係佢嘅成果啦。喲，咁佢掘到冇能源想翻嚟啦，咁我就叫你唔使繼續掘啦咁樣呢，跟住就掉晒啲入去啦。跟住之後，而家下面呢就變咗一個蝙蝠嘅農場咁樣。跟住之後，其實我途中係有喺度 AFK，跟住我就將佢入面啲石執出嚟放喺兩個 barrel。跟住呢一個 barrel 已經滿咗啦，係啦，會滿㗎。嗱，望唔望到 full of cobblestone？咁你要做個 upgrade，佢先會咩啦？好似係叫做等陣先，barrel upgrade 係呢一個呢個 extra dimensional。好啦，呢啲發音嘅嘢我哋就冇繼續講啦，費事教壞你哋發音。但係咩多一個次元嘅多次元儲存裝置啦，就多次元儲存裝置好型添啊咩？多次元唔係等陣先，多次元儲存裝置咁樣係啦，咁就升級啦，咁就會變咗無限啦。但係要冇錯啦，要牛皮啦。我發現好多嘢都要用牛皮嚟合。跟住仲有我而家改咗個 chest 做，whoops，改咗個 chest 做一個呢啲工具箱啦，好正呢，我覺得好正。咁呢個工具箱好易合嘅啫，純粹啲呢啲就咁樣半格木加個鐵喺中間，我覺得好正。誒呢度個心可以放上去嘅咧，個心係唔得嘅，一定要工具先得，把劍都可以放上去。係啦，覺得好正啦。跟住個鐘係咪第二集講咗啦？係啦，個鐘啦。咁我今集想做啲乜嘢咧？今集就係以大家見到個 intro 係我遲啲會 off cam 就執 chest 啦。Ricky 竟然執 chest，冇錯，係會走去drop chest 定執 chest 啊？係冇興奮呢？一聽到話要執 chest，我都覺得好興奮。Whoops，係啦，帶埋個皮先。咁我哋而家見到開頭講到話，喂要牛皮喎，咁好明顯我哋今集嘅目標就去揾牛皮，耶！咁係啦，我記得有個鐵劈㗎，我喺邊度揾到個鐵劈翻嚟？鑽石呢我知啦，但係就嚟爆。呢度有個鐵劈，係啦，我哋拜拜，你可以翻。係啦，咁我嗰日我頭先殺鬼咁就執到一個咁樣嘅袋啦。咁我上集或者即係唔要嗰集，咁呢個咩袋嚟嘅咧？咁就係殺怪或者入去 dungeon 嗰陣時會隨機有可能揾到嘅一啲袋啦。咁入面就會有啲即係一啲 random 嘅物品啦。咁我上一次咁就去到沙城堡啦。咁呢啲就係沙城堡揾到物品。咁呢嚿有咩用呢？咁我一陣間就會揾到牛嘅話，示範俾大家睇。主要就可以例如 trap 一隻嘢入去。咁我哋如果揾到兩隻牛，咁帶兩個先。咁就要將佢哋做啲色嘅東西啦。咁我哋我諗應該足夠啦。我發現我一直 explore 都係去向北方行啦。嗰邊係咪北方呢？冇錯，嗰度係北方啦。咁我決定今次去南下揾羊，唔係揾牛。咁嚟個花式跳水360度落水，冇水花。Yes， 係啦。咁我哋而家去揾下牛啦。其實我諗出去 jungle 位就會有牛，同埋我唔知，
近在咫尺喎。哇！頭先窒咗下，等我 read 一 read 先。你收，唉死啦！原來咁近㗎。我初頭呢係真係預咗係109000里咁樣呢，可以拍成集㗎喎。點算呢？我哋而家捉隻牛先。喂，hello， 你俾我收服啦，去 ，yo， 隻牛就咁樣俾我捉咗入去，諗住捉埋呢一隻先。再見啦，望咩啊 ？Hi， 你願唔願加入我嘅火箭兵團啊？願意，願意入頭啦。Yes。咁我而家要進行呢個運送所需要做嘅嘢，咁請你哋簽咗呢件文件咧。哇！一要簽嘅即刻走啊！喂，簽咗佢先啊！喂，你唔使走數喎。喂，呢一度啊，望住呢度啦，呢度係啦，簽咗呢份嘢去啦。呢一度啊，唔使望住我啦，呢度，簽咗佢啦。已經簽完啦喎。咁多謝你嘅合作，冇錯啦。咁樣佢哋兩隻嘢就喺個球入面啦。咁我哋遲啲帶佢哋去繁殖啦。窒得好緊要。呢度仲有牛喎。爽啊！希望唔係窒得太勁啦。好多牛啊！點解唔早啲南下呢？早啲南下咪早啲有牛皮咯。咁佢唔使煩咯，係咪先？咁就煮晒啦。希望佢哋我識呢度兩隻雞喎。Hi， 你哋兩個打交，你哋唔好意思，我嚟執蛋嘅啫。仲有隻喎。我哋17嚿皮，17嚿皮啊！殺埋雞仔佢先。死啦！我哋好 violent 添，即係好暴力添，唔得。我哋翻去先。我間屋而家有曱甴嘅呢個問題，即係我自問我自己間房呢，就唔係污糟嘅，同埋呢，我諗點污糟極都唔會惹曱甴啦。即係我意思係惹曱甴喎，惹曱甴唔係要食物先惹到嘅咩？咁我為人就好乾淨，同埋我發現咗呢，睇啦，總之我呢一度住嘅呢條村呢，都好似有呢個問題。咁呢，就所以係啦。我發現呢，好多人拍片呢，叻，即係窒一窒之後呢，係唔會有 delay 情況噶啦。我唔知我而家呢部電腦會唔會啦。我一路慣手提電腦會呢，所以就覺得部電腦都會。希望呢一部唔會啦，但我都 read 一 read 先。其實成日咁樣 read 片，但我會唔會覺得好悶嘅？真係好煩嘅。其實 read 片係咪唔應該同你哋講呢？咁我哋而家就牛皮啦。咁我哋揾個位嚟養牛先啦。同埋出面我種咗啲 sugar cane 啦，已經。咁我遲啲呢，就會如果呢一集講嘢 double 咗，唔好意思，因為我自己拍片拍到自己懵咗，唔知自己講緊啲乜嘢。但係咁我會 extend 個唔要下面 cobblestone 啦，然後之後隔兩格起一層，隔兩格起一層，隔兩格起一層，跟住之後就係啦，咁樣就會可以種得多啲啦。同埋我發現 sugar cane 呢，種嘢真係種得好快，所以我覺得唔錯，用呢個作為我哋係啦，作為我哋生產 biofuel 嘅燃料。但係我哋要盡快呢個其實已經喺我嗰個 bucket list 嗰度已經剔咗個剔號啦。因為呢，我本來即係而家有牛啦，咁呢個已經一個剔號啦。跟住之後呢，就啲牛放呢度係唔係太好呢？不過起間房俾啲牛。咁呢集我哋就起間房俾啲牛，係啦。咁第二樣嘢我就要揾呢一個 brace rod 啦，因為我要 brace rod 去整嘢啦。我哋有好多木喺呢一度，起間牛場嘅房啊，喺呢度有次唔係太好喎。跟住仲有呢一度，好似有啲怪，但係好似 OK 喎。暫時性啫，起住先啦。呢一度可以用玻璃，中間個4格，我覺得會幾型。咁我哋就嘥咗2嚿木啦，佢哋犧牲係唔會白費嘅。
跟住中間放4嚿玻璃，跟住之後呢一度呢，就放啲石嘅一環喺度啦，跟住上面都係啦，呢度都係啦。咦唔係喎，我諗唔到個設計點樣添。不過我哋拎咗啲咩先？呢就起嘢先。好啦，跟住仲要啲乜嘢呢？我哋要多幾嚿咁樣梯級先。話咁快就夜晚啦。我聽日應該就會去買額外嗰2把風扇。我諗緊買邊一間嘢好？我有諗過買 NH 廠嘅嗰把12cm 嗰把呢。我上網睇好似 OK 啦。我唔知嗰間廠點讀。佢出開散熱嘅。咁我而家用嘅散熱係 Cooler Master 啦，但係我覺得 Cooler Master 啲散熱好似唔係太好。點講呢？一嚟嘈啦，當然可以 set RPM 啦，但 set 得低嘅時候呢，有可能我買嗰啲平得滯。點講呢？即係1分錢1分貨啦，電腦嘅話。咁有啲係 special design 呢，係就係 for 靜音啊，或者呢度放埋先，咁會統一啲個風格。咁呢，總之我哋冇晒玻璃啊！哇，真係有啲癲癲地。同埋我唔係，我記得我想講啲乜嘢啦。我而家拍片嗰陣時，將部冷氣 set 咗低啦。咁我覺得聽翻上嚟啦，好似冇咁大雜音。我唔知大家覺唔覺？咁如果大家啲咩 comment，即係對於音效 comment，咁就喺下面留言啦嚇。係啦，講翻先。咁樣佢有個係即係譬如，我記得佢有一把呢，係有一個係會集中個 airflow 嘅呢，嗰個即係咩高壓，係咪讀高壓？即係咪高壓啦？我唔記得。總之我之前上網睇評測，咁見到好幾把都 OK 啦。咁所以其中一間廠係咩 NOC， 你好似夜曲嗰個名咁樣嘅。嘿，好啦，我決定喺下面 description 嗰度，我打嗰間公司嘅名出嚟啦。佢啲風扇唔錯嘅，係啦。咁係啦，無啦唔知講點解講咗電腦風扇啦。當然咁我梗係唔係電腦專家，我電腦專家嘅話就唔會踎喺度啦。雖然即係電腦專家都要踎喺度嘅。咁所以我講有啲9唔搭8添。點解講到9唔搭8嘅？係啦，話說其實而家凌晨嚟㗎啦。咁我差唔多呢2日冇瞓過覺啦。咁可能就係呢一個原因啦嚇。同埋我最近迷上咗玩呢個 Cookie Clicker。咁我覺得 Cookie Clicker 呢隻 game 好搞笑。唔係好搞笑，即係莫名其妙地覺得好好玩。即係唔知啊，即係例如不斷升言啊，見咗數字跳得快咗咁樣呢。我唔知點樣講啊。咁即係明明一隻好細嘅 game，但係就俾到你好大滿足感咁樣呢。係啦，就係呢種 feel 啦。我發現嗰啲嘢生得好快好快。咁樣執法。Yo， 咁翻嚟啦，我哋啲玻璃終於燒完啦。咁其實而家係第2日啦，講笑。即係呢個可能成日有，不過點都好。咁我哋而家燒完啲玻璃，咁我哋就繼續合啦。係啦，咁頭先又走咗去玩呢個 Cookies Cracker 啦，好努力咁去嘗試去揾呢個金，即係佢每6至15分鐘就會出一次金曲奇啦。但係就好努力咁去揾，出啦咁樣咧，跟住之後都係冇咁樣咧，啲 sad 其實。不過冇所謂啦。哇，點解係咁窒嘅？我一陣再嚟一次先，挫低個 FPS 先，唔得喎。咁好啦，等我 ready 先。咁係啦，我都仲係
哇！點解會係咁窒嘅？其實係咪因為 Google Chrome 呢？乾！點解冇有穩定啲 FPS 嘅？睇下先。咁係啦，咁翻嚟啦。原來一直咧拍片咧都係唔記得咗咧 set 做 lock frame rate during recording 啦，咁所以個 frame rate 就會向上跳向下跳咁樣咧，就會造成之前嗰啲情況啦。希望而家會少啲發生，即係唔會發生啦，但係唔會發生，會少咗啦。咁係啦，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高鞠躬先。喂，大家望我背脊，Yo，係啦，高鞠躬先。咁係啦，仲有我頭先有睇我一開始講個兩把風扇啦，咁就係 natural， 係咪 natural 啦 ？natural 唔係 natural 啊 ，natural 嘅 F22啦，就話好靜嗰把啦，亦都我想買嗰把啦，或者係 Cooler Master 呢個 Jet Flow 120啦，咁我覺得兩把都 OK。咁好啦，我哋而家要放啲牛入嚟啦，望住啦 ，bang。bang，我哋而家兩隻牛喺度啦。咁我哋而家可以飲牛奶喎。我哋嗱聲品嚐一下第一桶嘅牛奶先。銀支持，我哋快啲品嚐，快啲啦 ，Go！死啦！我哋而家拍片呢 Alfred Credits Lam 嘅聲，而家玩 Technic Pack 就係牛嘅聲。哇！喂，唔好啊，牛仔唔好上嚟啊！點解牛奶要倒出嚟嘅？仲要有 haze 喎，係加快掘嘢速度喎。喂，咁正嘅，我想試下添。係咪真係會加快掘嘢速度啦？我從來未試過有呢個現象，即係呢一個效果。因為通常呢個效果呢，都係，Yo！ 以後去買嘢帶埋桶牛奶先，好正啊！冇啊，即係唔飲得啦，而家係咯，冇得飲牛奶。不過就有呢個效果，fair enough 啦。咁我哋而家去餵下啲牛先啦。嘿，我哋有2嚿 wheat。係時候又講下 future plan 啦。咁係啦，咁我打算呢，咁就好似我之前咁樣講法啦。咁我就會去整呢一個 sugarcane 嘅場啦，嗰度會放一個 harvester 啦。跟住好啦，咁呢個其中一個問題啦，就係原來 harvester 收集完啲 sugarcane 之後，要將佢轉做 biomass 呢，係需要一嚿嘢叫做 fertilizer 定唔知呢一嚿係咪呢嚿呢？又好似係呢一嚿啊！我唔知係叫 fertilizer 定唔知乜嘢啦。咁總之就佢係將啲燃料去轉做 biomass 噶啦，但係佢需要啲嘢去將佢轉噶啦。咁又係 F 字頭，但我又係唔知係叫咩名。即係我哋之前掘粉紅色嗰啲石呢，等下睇下有冇啲喺度先。唔係呢一啲啊。我記得我有掘過啲喺度，等下睇下先。都冇啊，即係紫色嘅呢，我哋以前成日掘到嗰啲呢，但好易睇，就一望就知道有冇。咁我即係我而家暫時都未掘到，唔係呢一啲啦。但係嗰啲石佢需要嗰種石㗎啦，但係我覺得個效率太低啦，因為你睇下我哋而家掘都掘唔到，咁好難揾㗎嘛，係咪先？即係如果我哋 keep 住有 biomass 出嚟嘅話，咁我就決定咗用另一個 recipe 去合另一樣嘢啦。咁就用 wheat 啦。咁 wheat 呢，
冇錯啦，係會窒咗機嘅。哇！唔知點解每次撳 U 掣都有呢個問題。我諗我係時候要探究下。咁就係用 read 去睇下先，係4嚿。係我而家好似整唔到，等陣先。係4嚿 read，跟住之後中間一嚿泥啦，咁樣就會合到。等我打 bone meal 俾大家睇下先。呢度 bone meal 出面破嘢先。咁如果種翻先，係啦。咁用4嚿 wheat， 跟住之後再加1粒泥，係啦。4嚿 wheat， 跟住加1粒泥，咁要合到呢啲 compost 啦。咁 compost 就係可以，即係又係另一種代替品，可以將放落去個 fertilizer 之後，就可以轉做呢一個 biomass 啦。咁所以呢，即係我而家要做2系統啦，一個就係要做一個 wheat 嘅農場啦，去整呢啲 compost 啊。跟住之後第二個就係 sugar cane 啦，跟住之後呢，就仲有 dirt 係可以用其他方法整出嚟，手都有唔少 dirt 喺度，應該夠用，所以唔使整部機啦。如果真係要嘅話，可以整部機出嚟啦。咁就3個系統，大家諗下啦。咁就即係呢度係 sugar cane 啦，跟住呢度係 wheat 嘅農場啦，即係唔係 wheat 嘅農場，即係 wheat 嘅 farm 啊，即係 wheat 嘅農場。我噏緊乜嘢？係啦，咁呢就呢一度等我係啦，咁呢度就係 fertilizer 啦，呢度，即係呢，我就會喺個 wheat farm 嗰度，唔係喺個 sugar cane farm 度，咁啲 sugar cane 整出嚟，跟住喺呢邊先 sugar cane 咁樣整出嚟啦。sugar cane 咁樣整出嚟啦，跟住就會混入去個 fertilizer 嗰度啦。跟住之後呢一度 wheat farm 呢，咁就會整啲 wheat 出嚟啦。然後之後就會合埋落去另外一個譬如呢一個 dirt 嘅儲存庫啦，跟住就會連埋一齊啦。跟住之後就會混埋一齊啦。跟住之後呢，就會送去呢一度 fertilizer 呢度，咁樣就會出 biomass，咁就會出 biomass。咁呢個就係而家 plan 啦。跟住之後，但係呢，大家唔好忘記喎。咁呢2嚿裝置呢，都要能量噶嘛。咁之後我哋而家呢，就要睇下仲有咩 block 可以用先。咁我哋而家呢，就要2嚿，有啲咩 block 可以用呢個？要2個 harvester 啦。首先我哋要2個 harvester 啦。咁呢個呢，仲要加多嚿 planter 添。planter，好核突，仲要加多個 planter 添。咁呢啲全部都係要能量噶啦。咁啲能量點樣嚟呢？咁我就打算，因為呢啲嘢呢，好就好在呢，佢哋係同 industrial craft 係共通噶啦。咁冇錯啦。咁我哋而家就要朝住勝利之路去邁進啦。咁唔知點解望住嗰度。咁我哋而家我想做嘅嘢呢，咁就係首先我哋要研發呢個太陽能板技術啦。咁就係用一個太陽能板，一 set 太陽能板，唔係應該係呢一度係啲太陽能板啦。呢度太陽能板，跟住之後俾能量呢一嚿，然後就由呢嚿嘢，佢再將啲能量寫得玩到紅色都唔夠添。咁再將啲能量分配出去啦，俾呢一度咁樣啦，咁分配出去啦。係啦，咁之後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呢，就係發展咗太陽能板先啦。用太陽能板，跟住再將佢儲存啦。儲存裝置我哋有可能我會用呢一個 MFSU 好似太勁咯。MFE 係 MFE， 我哋用咗一個 MFE 先啦。冇錯啦，MFE 其實都唔輕強㗎，都要4粒 diamond 㗎。咦，有 industrial diamond 喎，唔記得點樣整添。但係係啦，
咁樣用 MFE 去儲存啲太陽能板嘅能量。咁初期呢個 MFE 就真係淨係俾呢個系統用嘅啫。咁佢會製造啲 biomass 噶嘛，biomass 遲啲我哋就可以利用呢個 biomass 去生產翻啲能源供翻俾個系統啦。咁係絕對足夠有突嘅，咁所以絕對可以自給自足啦。唯一成個系統需要資源嘅就係嗰啲 dirt 啫。咁我哋遲啲夠能源嘅話，其實都可以生產 dirt 啊，就係將啲 cobblestone 磨啊，好似係將 cobblestone 磨定唔知將啲乜嘢磨呢？磨完之後就會出8嚿泥啦。其實泥都唔會有太大問題，我覺得。所以係啦，咁當然咁我就係講到 industrial craft，我又點會淨係用呢一個太陽能板就算數呢？咁我哋遲下幾集，我哋準備緊呢一個一邊準備太陽能板所需要嘅嘢嘅同時，咁我哋就會去地獄啦。咁去地獄，咁呢就其實說明會嚟喎。去地獄，跟住之後就會揾個 fortress，跟住之後要揾啲 brace rod 翻嚟啦。咁揾到 brace rod 呢，我哋就要合一個叫做 ender tank。呢一個 ender tank，咁呢，我哋就要喺地獄度 set up 一個 pump 啦。咁佢就會 pump 啲 lava 出嚟嘅。另一個，咁就唔需要太大能源嘅4個 redstone engine 就可以 pump 到嘢。咁就直接 pump 入去個 ender tank 嗰度，然後再往翻嚟現界啦。ender tank 就要將其他世界嘅嘢傳翻嚟嘅液體咧傳翻嚟。咁我就要用 ender tank 入面嘅呢一個嗰啲 lava 去發電啦。睇下 generate 啦 ，generate。點解咁多 generator 嘅？啊，呢個 geothermal generator 啦，咁冇錯啦，我哋就要呢一嚿嘢啦。呢個可以用 lava 嚟發電噶啦，咁樣就我覺得 OK 啦。我遲啲再睇下究竟要幾多咩？咁我哋就有2個發電裝備啦，冇錯啦。就俾一個 MFS，俾一個 MFE，跟住之後再工程個系統，咁就整把 mask 出嚟，跟住就 Happy New Year 咁樣。當然製造出嚟嘅能源，我哋可以即刻製造咗能源嚟儲存喺呢嚿嘢度啦。呢個咩 Redstone Energy Cell 啦。咁因為點解唔一開始就即刻用 Energy Cell 咁？因為係要呢個 Liquid Transposer 啦。Liquid Transposer 又係要能源噶啦，咁所以呢，我哋第一步就要製造一個穩定嘅 MJ 能源，即係一個 Buildcraft 能源嘅製造器先啦。咁呢個就我哋嘅 project 啦。咁其餘之後嘅集數，我哋都會朝住呢一個發展去做啦。咁當然，如果大家唔明嘅話，可以問我啦。咁呢就我諗得差唔多啦。雖然我哋好似第一集都未放，都唔知幾時放。我諗我而家就會即刻剪晒啲片去。咁點都好，如果有啲乜嘢有啲咩問題啊，有啲乜嘢意見啊，有啲乜嘢提議啊，有咩不滿啊，有啲咩我唔記得咗啊，咁樣嗰啲呢，全部大家都可以喺下面 comment 嗰度留低。咁大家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like 呢段片，分享上 Facebook，分享 Twitter，分享俾你阿爸阿媽，播喺呢個廳嘅大電視度，中秋節成家人一齊睇咁樣，點都好。咁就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呢個 channel 啦。咁我 Rickcraft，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